先頭婆，係點啊？阿婆，呢個機可唔可以再平啲啊？特價噶啦，平到50蚊啦，一日好冇？平到50蚊。 50蚊啊！係。咁送貨使唔使錢啊？要加70蚊嘅送貨就。 70蚊咁貴啊？唔貴噶啦，平咗50蚊俾你噶啦，已經。阿婆，貴姐，隨便睇下。想買嘢啊？唔買啦，咁貴，幾多錢啊830蚊啊！差唔多啦。但係佢送貨又另外收錢啊，70蚊㗎。咁啊貴啲，我可以自己拎噶嘛，我幫你拎。唔得啊！你呢個好重㗎。唔緊要嘅。啊，唔該借個電話打下得唔得？隨便啦。哦。喂，周家安，落嚟商場電器鋪。嗯。多謝晒啊，慢慢行。唔該晒。嚟。媽。幫我阿婆抬個電視機上樓。哦。好靚仔喎，唔該晒你嚇。